喺我哋廣東咧，呢個應該係好多人通宵排隊都想要食嘅一道菜啦。出邊一份咧點都要賣到80-90蚊㗎啦，而且份量又少咯，大家咧都可以按照我呢個方法去整。我哋喺屋企咧一樣可以整出好似出邊飯店咁好食嘅味道。下邊咧我又將詳細嘅方法全部分享俾大家。排骨咧，我哋盡量係斬細嚿一啲，就唔使剁太大嚿嘅。剁細嚿啲咧，唔單止快熟好多，而且會入味啲嘅。跟住咧，滲翻少少鹽同埋生粉，加翻啲清水入去浸翻佢幾分鐘。咁樣咧就可以好好咁將入邊嘅血水同埋邋遢嘢洗出嚟啦。唔單止可以去腥，而且咧仲可以軟化肉質嘅。浸好之後咧，我哋用清水幫佢沖翻乾淨，然後咧再用廚房紙巾幫啲排骨吸乾啲水分。呢一步咧就好緊要啦。如果唔係蒸出嚟嘅排骨咧水汪汪咁仲點叫係乾蒸排骨咧？跟住我哋揾張硬淨啲嘅廚房紙或者布袋，放翻殼白胡椒將佢包起身，然後我哋用刀背將佢剁成胡椒碎。咁樣啲胡椒碎咧就唔會飛到周圍都係啦。我哋整呢個乾蒸排骨咧，胡椒碎就肯定香過胡椒粉好多嘅。如果你喺屋企整嘅乾蒸排骨唔好食咧，好有可能就係呢個細節忽略咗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將啲胡椒碎、蒜蓉同埋豆豉咧放入碗入邊，淋翻學熱油，爆啲香味出嚟。再喺排骨入邊咧加翻少少鹽、生抽、蠔油、白糖，再加翻殼生粉。然後咧，我哋用手不停咁揸佢，揸到佢黐黐立立起晒膠咁就得啦。再將啱先整好嘅蒜香豆豉油咧倒埋入去，將佢繼續攪勻，等佢入味。我每日都會分享一啲簡單又好食嘅家常菜，中意嘅話咧可以點個小紅心關注收藏起身，以後想食嘅時候咧都可以睇得翻嘅。跟住我哋準備一個冇用嘅爛鐵鍋，放翻個蒸架入去，再倒翻大半碗清水，上邊再放翻個不鏽鋼碟，冚翻個蓋。我哋先用大火咧將個碟蒸熱。呢種不鏽鋼嘅碟咧，佢係耐高溫嘅，而且咧又夠薄，導熱性好啲。如果用陶瓷碟咧，溫度太高嘅話咧，好容易裂開嘅。鍋入邊得翻細半碗仔水嘅時候咧，我哋將啲排骨鋪喺上邊，咁樣可以保證每一嚿排骨咧都受熱均勻。再幫佢冚翻個鍋蓋，用大火蒸翻佢15分鐘左右。我哋蒸到最後2分鐘嘅時候咧，記得將個火力調到最大，等個溫度咧快速咁升高，增加啲排骨嗰啲焦香味。出鍋之前咧，再滲翻少少蔥花，咁就食得啦。咁樣整出嚟嘅乾蒸排骨咧，又脆又嫩，而且咧每一嚿都脫晒骨嘅，食起身咧有種嗰啲焦香嗰啲味道。呢個咧就係出邊食嘅嗰種味道啦。呢種食法咧真係正過紅燒排骨好多嘅。學識嘅朋友仔咧都可以收藏起身試一試噶。最後咧唔好唔記得點翻